何守信、邱亞葵坐巴士偶遇，近況曝光風采依然。金牌司儀何守信自1988年移民加拿大之後，間中會返港工作。自2018年結束主持多年嘅港台節目《開心日報》及同年主持世界盃節目之後，便開始淡出娛樂圈，只間中返港同好友聚舊，好少有公開露面嘅。資深演唱會製作人邱亞葵日前喺香港嘅巴士上面偶遇何守信同陳麗斯。邱亞葵喺社交平台上載合照，現年85歲嘅何守信一身便服打扮，雖然滿頭銀髮，但係精神好好。邱亞葵大讚二人風采依然，可惜短短車程，話不盡40幾年嘅合作往事，並慨嘆如今城市變大咗，緣分變淺咗，一剎那嘅遇見感受猶深，今次嘅相逢並非刻意。譚詠麟、張國強太似樣被認錯，發片直認異父異母兄弟。譚詠麟同埋張國強今日喺社交網一齊發片，片中阿倫話最近好少到內地嚟，但係好多人話喺橫店片場見到佢覺得好奇怪，然後召喚 KK 入鏡過嚟解釋一下。阿倫坦言好多人都話佢哋兩個好似樣，KK 亦都答係似兩兄弟。阿倫鄭重自我介紹，我係譚校長，KK 卻自認係張校工，但隨即改口係張主任。阿倫續叫大家以後唔好認錯佢哋，坦言佢哋真係好兄弟，然後異口同聲話我哋係異父異母嘅兄弟。阿倫同 KK 認識數十載，二人嘅共同興趣係踢足球。KK 年輕嘅時候係職業足球員，更加曾經入選香港足球代表隊，參與亞洲足協 U19青年錦標賽。阿倫亦都曾經讚賞 KK 係佢心目中足球技術非常好嘅藝人。